我細個時候真係有啲症狀，可能15歲嗰陣都仲有。你頭先講嘅嘢令我諗翻起嗰啲感受啦。要追溯翻去幼稚園嗰陣，我唔肯定係中班定高班，但係記得幫媽媽寫字，逐個字咁抄，慢慢一格一格咁抄。而且中文功課真係好恐怖嘅。我做功課嗰陣，成日嗌眼淚滴喺功課上，有時用擦膠擦錯字，結果擦爛咗本簿。校長仲話要退我學，真係試過想踢我出校，不過因為屋企有人有份量，先俾我留低。有時我自己都唔知嗰個算唔算係，但係有啲人好似一直喺旁邊攬住我，可能我好受唔住，平時完全撐唔住。我媽媽咧其實有產後抑鬱啦，只不過咧佢唔知自己有病，直至生完我家姐之後咧先去睇醫生。醫生話佢有抑鬱，但係佢接受唔到要食藥，就一直冇食，硬係當冇事。但係其實唔係咁，佢情緒經常好起伏，只係佢懶得理人啫。講返1998年，我讀小學嗰陣，正值金融風暴，爸爸就失業咗。佢當年係做記者，人工其實唔算高，好似得3萬蚊左右，對佢嚟講打擊好大。我估佢真係好難接受自己俾呢個轉變打到落地下。佢一直都翻唔到身，無法重新融入社會。之後佢越跌越深，揸的士做到而家都未退休，但係就擺脫唔到嗰個關口。我都唔知，覺得其實都係有問題。因為當時爸爸失業之後啦，我媽咧就因為壓力大，無故喺屋企大叫啦。但我都唔知佢點解，就嚇到 Oh my God！其實睇嚟我哋嘅情緒病都係源自上一代，真係冇錯嘅。係啦，所以我上次演嗰套劇咧，其實就係講呢啲嘢。啱啱就揾到你過嚟睇，因為我嘅情緒病好明顯係源自我父母啦，所以我更加唔想將情緒病帶俾下一代。如果有嘅話，因此自己要更加有意識 keep 住好通透啦。到15歲嗰陣，我轉咗學校，真係換晒環境，可係我仍然好難釋放心底入邊嗰啲情緒。細個嗰陣我都經常唔開心，亦都同人唔太夾得埋。由5歲第一次轉學開始咧，我每日搭巴士返學咧都嗌，每日都喺巴士上嗌。嗰陣我覺得好明顯啊，當時學校社群好混亂啦，好多唔同背景嘅人，仲有啲人會吸毒。我雖然讀女校叫 A，好似係 Vienna，但係環境真係好複雜，我真係好驚。我入讀創意書院之後咧，就覺得好困惑，因為中四嗰陣咧，我從未拍過拖。其實我唔係真係中意女仔，但係因為之前喺女校，而家一轉去新學校就有啲男仔圍住我，但我完全唔識點同佢哋相處，都唔知佢哋會唔會接受我，所以好驚。後尾隔離班有個女仔行埋嚟，好似對我有啲意思嘅，女仔令我感覺比較安全嘅，就咁我就直接上前。其實我都有啲封閉，好似想話我唔適合你哋，但係又唔識點講，因為呢一段感情我同佢之間吵咗，最後分開，仲夾埋第三者，一切都好混亂。首先呢段關係令我情緒好唔穩定，嗰陣我哋完全唔知自己處於咩狀態，就係不停喊，嗰幾日真係喊到爆，點面對自己嘅唔開心都好難解釋。係細個嗰陣，我一路都冇同人講嘅，連我媽同屋企人都唔知我拍過拖，因為唔知應該點同佢哋講。朋友同同學淨係識叫我分手，但係我又唔聽，佢哋話係浪費時間，結果冇人可以傾。嗰段冇人陪伴嘅日子，我就成日一個人匿埋喊。長大後我就唔信再戴面具，唔開心嗰陣就揾嘢做，無論做乜都好，總之有嘢做就唔會淪陷喺情緒入邊。我覺得我以前都幾殘忍啊，完全唔識點樣處理自己嘅情緒，喺屋企又唔可以真係表露自己，但係又要做自己，好矛盾，好辛苦。屋企人同爸爸媽媽一樣咧，都好中意控制我，成日都揾唔到一個可以放鬆、可以發癲嘅空間。嗰陣我覺得好似冇朋友、冇友情、冇屋企人支持，自己都搞唔清楚㗎，究竟係咩狀態呢？仲記得大概10歲前後，我一直覺得冇人理我，因為我唔會將心聲俾人聽，又覺得自己又唔係乜出名嘅人，講出嚟都冇用。但係而家回想翻年輕嗰陣，真係幾心酸。一開始其實我都唔想睇醫生，因為喺中學嗰陣，大約中三到中四咧，咁學校社工已經截住我，發現我有啲問題啦，好似社交焦慮咁。佢哋同我講要試下呢啲治療，但係我根本唔會同同學講自己事，面對面仲尷尬，所以都唔想去。後尾佢哋就話要唔要試下交託俾我。但我自己打電話俾社工嗰陣真係好抗拒咯。到中七畢業之後，我去咗科技室工作，又好快要轉新環境，轉咗環境先發現壓力超大。
其實嗰陣我仲一邊學射箭，一邊要適應新環境，仲半夜先瞓到，搞到我更加唔知自己鍾唔鍾意射箭，因為壓力大到連興趣都模糊咗。關於前男友呢，我好感激佢幫我改善咗嗰種想壓抑自己，但係又好想大叫嘅狀態，因為嗰陣真係好辛苦。之後呢，我就打電話俾之前俾過我電話嗰位男朋友呢，我哋簽過嗰份親密合約。嗰陣開始覺得自己有啲過度活躍，一日到黑都坐唔定，不停打佢電話。打完之後，佢話我冇攞到第二意見，意思係我冇得同佢講得咁詳細。佢都想知道我究竟係點，但又擔心好似我喺青春期或者有啲成長障礙。佢未正式幫我診斷呢，就俾我再次陷入瘋狂症狀。於是呢，我先決定去睇醫生。醫生話我嗰陣係屬於青春期病，一開始俾咗藥我食，後尾又好似轉咗其他症狀先再調整治療。同你分享下啦，嗰段時間我其實係結過婚，好辛苦喎。點講好呢？以前我哋都係心甘情願咁踏入嗰段關係。佢喺我附近住，我就搬咗去。可能依家我哋仲係附近，我唔知仲有冇其他人啦。因為嗰陣我同佢識咗3個月就結咗婚。再之前呢，我同一個好中意嘅男朋友分手㗎。咁當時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咩㗎，嗰陣好溫暖㗎。咁但係我估唔到呢，自己會咁快決定結婚呢，真係嚇咗自己一跳。嗰時我心好混亂，除咗話自己縮咗，我都唔知點答好。而家講翻我嗰個前度，佢都話佢接受唔到我會做魯莽嘅決定，所以佢唔信得過我。佢同我講啊，如果佢有咩事要做手術，佢都唔會俾我幫佢做決定。佢話我一有情緒就會做魯莽決定，唔係一個可靠嘅人。會唔會好傷心？梗係會，梗係好傷心。你可以話佢真係好後悔。其實我唔係好想留喺社交媒體度啊，就好似大家淨係擺出最好嗰一面俾人睇。我見到啲 post 心諗，哇，人哋咁幸福，生活得咁精彩，自己就好辛苦。其實我完全唔使用，都可以唔上。之前我冇刪 account，只係把 IG 個 app 刪咗。一來冇時間，二來想專心讀書，唔想日日睇到太多嘢。因為我有時控制唔到自己會去睇前度或者係朋友嘅 IG，諗到佢哋點樣，自己好容易胡思亂想，好辛苦，所以我就決定唔再睇。同埋我係完美主義者，出一個 post 要整好耐，揀相執顏色，再調又調，搞到最後唔想拍或者做其他嘢，又嘥時間又緊張，真係又麻煩又嘥時間。你有冇試過成日覺得自己情緒跌到谷底啊？其實我最近睇過個研究話，點解都市人每個月都會咁易抑鬱？原來係因為我哋成日俾太多開心嘅刺激洗腦，腦袋就要自動平衡，結果就反彈翻俾你一大堆唔開心嗰啲，搞到你唔會嗨到爆，反而易抑鬱。即係話開心過咗頭，腦就幫你整翻啲唔開心出嚟，令到你又嬲又抑鬱，成個 cycle 咯。多謝你哋每一位抽時間嚟到睇嚟到聽我哋嘅故事，有好多嘢我哋唔想發生，亦都改變唔到，但係我希望你哋唔好否定自己，又唔開心，記得接納自己，揾身邊嘅人，愛自己。